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開嘅係同朋 SD Gundam Hero World 嘅3隻合體。咁我哋開咗邊隻先呢？先開咗隻隊長高達先。唔係隊長高達。因為似乎佢可能係為咗唔好同隊長高達混淆咧。咁今次嘅呢個GF 唔係呢個，sorry。今次嘅隊長咧就佢個名咧就叫做 Captain GF Contra GF。咁首先咧佢有支呢個炮就有支手槍啦，有個盾啦，個盾有波裝啦。咁啲GN 劍咧就好有部分可以，即係GN 劍就有少少類似呢個 MSC 咁啦，有一部分 A 劍 B 劍令呢個細咗 A 劍 B 劍就擺埋一齊，即係就一體過啦。跟住 C 劍係另外一體啦，不過個擺法唔同啦。咁個盾就膊頭就波裝嚟嘅，所以個波裝嚟嘅。咁但係佢呢幾支劍咧就冇說明書，就冇講過佢係任何武器嚟嘅，即係只係個盾嚟嘅啫，冇。咁就有支睇先，佢呢一支咁佢有支 railgun 啦，軌道炮、磁軌炮啦。咁磁軌炮個造型係有啲似之前翠綠暴風嗰兩支嘅。咁但係佢呢兩支咧就一支過，即係就一見過係分唔翻開兩支嘅，即係個造型係好似噶。咁但係咧就分唔到睇啦。咁貼紙方面咧，其實都睇到啦，都幾恐怖啊啲貼紙量。我覺得佢嘅貼紙量真係致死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就算佢俾咁多貼紙都好咧，佢啲貼紙都係唔齊色㗎，都係有啲色嚟。即係就算你貼紙都好咧，你 final 你都係要補色㗎。咁可動就一貫嘅 SD Gundam World 啦，又係有限公司啦。咁但係膊頭咧，今次咧就可以拆個膊頭出嚟嘅，可以拆膊頭嘅。即係今次係可以玩輕裝嘅，今次。咁係啊。咁都係有個好係咯，啲貼紙真係致死量，我覺得。咁眼罩咧，呢個眼罩咧就可以拆出嚟嘅。個眼罩拆出嚟咧，調一調先。咁個眼罩就靠呢個窿插落去嘅啫。咁我哋又有一隻冇眼罩嘅隊長啦，插翻先。但係佢啲貼紙真係好雞啊！真係
呢啲貼紙質素真係，咁膊頭呢支軌道炮咧就可以略為抬上啦。跟住我哋開呢個，等等睇下先，等等。跟住就呢個智慧女神 Type B。咁智慧女神 Type B 咧，嗱，其實佢後邊好呢嚿嘢好重啊。咁佢嗱，其實佢個 design 咧，佢都有兩嚿，其實有少少原本係多餘嘅件咧，我嚟做個腳架頂住，即係叫做俾佢平衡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其實就有限噶啦，其實都係會向後跌噶，不過就冇咁向後跌咯。咁嗱，呢隻同一陣間會拎出嚟嘅智慧女咩呢個正義女神 F 咧，其實咧幾乎一樣嘅個帽，幾乎點即係個數體係幾乎一樣嘅。咁但係係咧都會有啲分別嘅。我一陣間先講。咁因為其實我試咗某啲嘢，跟住發覺咦唔得嘅。好，跟住你先拆咗呢嚿大嚿嘢先。咁咁佢嘅武器就係咁樣啦。咁眼罩咧，其實亦都可以拆出嚟嘅。咁但係嗱，佢個眼罩咧個方法就有少少唔同，同呢個嗱，佢就係啦，喺插喺耳仔裏邊，卡耳仔裏邊。咁眼咧呢兩隻咧都會俾咗一個紅色，我睇下，佢會俾咗一個紅色。大紅色嘅眼啦，咁同埋佢都會有一個綠色嘅。咁佢個說明書咧就係話，呢個係 for 紅色係呢個警戒啊作戰嘅眼啦。咁因為佢其實呢兩隻其實係 AI 機械人嚟嘅。即係嗱，我就好奇怪啦嗱， SD 戰國傳你一早出咗鐵姬武者，去到呢個騎士，咁騎士我記得海鬥神戰記就終於有一隻機械，一隻人造武者，咁咪作為呢個科技界嘅知啱史，竟然去到呢個2025先至有 AI 機械人。咁武器就兩隻都係劍盾，都有劍盾嘅。咁佢仲有一個玩法，其中一個玩法咧就係可以咧，可以咧劍盾做一個合體。佢又可以，咦係咪？我睇下我有冇錯咧？好似係咪咧？係咯，係啊，咁樣。佢可以做一個咁樣合體嘅玩法。咁係。咁嗱，同 Double Quanta 一樣啦。咁嗱，其實咧佢有啲好似呢啲位咧，啲貼紙咧，即係其實佢都有做，佢喺分件上咧都有做做俾你嘅，即係方便你貼紙啊，或者上色嘅時候咧會方便啲嘅，都會有。即係嗱呢啲。
呢個金色裏邊咧，其實係綠色嗰件件嚟嘅。咁 Type B 咧，就仲有一個玩法就係咧，可以把劍咧插喺個腳踭度。不過Type B 咧最大問題就係咧，佢成日呢兩隻腳咧會頂到耳仔。呢個係一個有少少失敗嘅設計。講開 Type B 咧，其實正義女神 Type B 咧，喺正式嘅 Double O 外傳故事咧，咁 Type B 咧就係呢個普通嘅正義女神，跟住咧就換咗呢個圓錐形 GN 咁，但係 Type B 結果咧，呢個圓錐形 GN 係失敗嘅。跟住開埋隻正義女神 Type F。咁喺正式故事嘅 Type F 咧，咁就係呢個馮恩嗰一部即係馮恩開㗎啦。咁馮恩開嗰部就全身紅色嘅，咁呢隻就冇全身紅色啦。咁但係咧個面罩咧就係馮恩嗰部機喺能天使作戰之前嘅時候咧，用嚟做偽裝嗰塊面罩咧，佢都有俾嘅。咁佢個面罩咧，其實個裝法咧係有啲似頭先嗰隻，但係咧呢隻就卡兩邊嘅。咁裏邊都係有眼仔啦。咁嗱個頭咧，佢紅色呢件咧，包括眼同埋個下巴咧，就兩件唔同嘅件嚟嘅。因為其實頭先我試過，我想試可唔可以交換眼罩啦，跟住發覺咧，呢隻可以戴到，Type B 個眼罩，但係 Type B 咧，你用 F 嗰個面罩咧係用唔到嘅，佢會個頭，因為佢紅色裏面嗰件件咧係唔同嘅。咁呢個就雪崩個裝啦。咁佢就靠腳板底呢兩個窿咧，同腳板底呢個兩個咧就固定嘅。咁順便試一樣嘢先，因為可能會有啲人好好奇嘅，亦都可能只係我一廂情願啦。咁就係嗱，頭先我咪講緊佢可以做呢個合體武器嘅。咁究竟可唔可以咧？可唔可以兩劍一盾咧？係得嘅。咁我哋而家進入合體嘅環節啦。睇下先，係。咁進入合體嘅環節。咁首先咧，首先隊長又會係一個主體嚟嘅。咁隊長首先咧就基本上拆好多嘢嘅，隊長就，但係拆得嚟咧，隊長就都仲有個全屍。呢個位有啲難拆。首先咧要拆，跟住呢個都要拆。
武器嗱，咁呢個手踭後夾都要拆嘅。咁佢拆嘅嘢算非常少噶啦，膊頭啦。咁嗱，佢說明書咧就咁一嘢掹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試完一次之後，發覺咧佢裏邊好牙煙。我自己建議咧就係將佢分翻開，將佢拆翻開。我嘅建議係將佢拆翻開，因為佢嗰個絲扣都好鬼牙煙嘅。佢個絲扣係即係佢絲扣唔係即係佢嘅絲扣係好緊嗰種嚟咯。佢唔係好似佢唔係好似嗰個某係呢個30mm 嗰啲絲扣咧咁樣噶。佢嗰個係比較牙煙噶。跟住呢個要掹啦，跟住天線，跟住咧呢個都要。咁呢個大概就係咁嘅數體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其實隻腳咧，佢咁就咁啦。咁F 咧個膊頭咧要拉出嚟，咁咧就先至可以掹到出嚟嘅。因為其實佢個膊頭咧 ，F 嗰個膊頭咧，嗱，其實佢係嗱可以咁樣拍埋，咁插咗落膊頭之後咧，拍翻埋，其實拍一半到去頂住噶啦，咁就會鎖死咗個膊頭啊。咁但係其實佢呢個位都幾緊嘅，跟住咧。我哋唔要呢個，暫時唔要呢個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繼續同佢分絲，跟住咧個頭要掹啊，係啦。跟住咧。B 同 F 係比照版嚟嘅，跟住呢個 Type B 嘅背包咧就要拆開啦，跟住就要拆開個頭，亦都要拆開呢個拆開。嗱，咁佢有個挾關節咧。咁佢說明書就係話，其實你可以唔換嘅。咁但是如果你想佢個可動好啲咧，佢會建議你換啦。跟住係啦，跟住啦，我哋換嗱呢個係啊，佢係闊一啲嘅。嗱，再點？咁然後咧，我哋首先就嗱，我哋先整隻腳先。隻腳咧，我哋需要嘅嘢咧，就係首先啦，呢個啦，呢個啦。嗱，我哋需要嘅就係正義女神嘅手同埋下盤。咁首先咧，就嗱，呢個要掹出嚟，然後咧，首先我哋腳咧就需要將兩邊嘅裙甲咧就反轉，
下先，好，咪住啊，疏呢嚿好似都要掹出嚟，係咪咧？我睇睇先，好似要啊，要啊，原來呢個pat pat 夾係要係唔用住嘅 pat pat 夾。咁首先咧咁啦，然後就將隻腳抬上去，然後咧我哋就有一個咁嘅嘢啦。跟住咧隻腳，跟住啦，就插咗個底。然後咧嗱，其實呢個位就見仁見智啦。你話你想偷懶嘅，其實可以唔做嘅，影響不大嘅。因為其實佢都只係將你啲件咧，等你唔好散收又啲件左擺右擺嘅啫。其實即係嗱，跟住咧，即係其實你可以偷懶嘅，跟住咧。跟住，其實佢都係咁樣 slide 入去嘅啫。然後咧插入去，跟住咧插入去，跟住咧就將將佢嗰個呢個咧就插入去。咁我哋完成咗隻腳㗎啦，嗱，跟住咧兩隻腳就搞掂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搞手咧，我哋就需嗱，其實嗱呢邊我偷咗懶嘅，呢邊我係偷咗懶嘅啦，但是影響不大咯。嗱，手咧，我哋需要嘅就係呢個啦，膊頭啦，同埋拳頭啦。先呢個啊係啦，先係啦。咁首先手咧，嗱，咁佢嘅腳底咧，呢個位咧有拳頭掹出嚟先。咁拳頭咧，佢應該係因為板件嘅原因咧，所以拳頭佢俾咗兩份嘅，即係左右拳頭各二，跟住就係啦咁樣，拳頭就咁樣啦，跟住係啦，呢個位要掹出嚟，咁呢個位咦？呢邊係左膊嚟㗎，咁神奇啊！係啊，呢邊之後要攞呢邊啦，其實係咪啊？係咪？係啊。跟住呢個嗱，呢個咧。就插落呢度，係咪？呢邊係啊，呢邊係咪啊？睇下先，我哋睇先，我有冇搞錯咧？木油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咁樣一板填咗個窿，跟住咧。呢個窿插入去，然後咧呢邊插入去，咁我哋就完成咗一隻右手同左手，跟住咧我哋就搞咗。跟住咧就本體，咁本體首先咧
睇下先，本體，插咗樣嘢腳上去先，會好似方便啲。咁首先咧，嗱呢度係有條軌可以滑入去嘅。睇下先。其實呢度呢條軌咧，咁樣滑入去，我整隻腳先，佢會係啦，滑入去非常絲滑。跟住咧，隻手首先就要向後啦，係咪啊？睇下先，係咯，手要向。跟住咧，裙甲咧就要兩邊都係，然攞翻把跟住咧唔係啦，唔係，好似係我錯咗，係啦，要柱向上，然後咧裙甲，能，然後咧裙甲插入去裙甲，然後呢邊咧亦都係比照辦理。我有嘢漏咗，係啦，要掹掹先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需要用到呢一粒插喺後邊，因為我哋一陣間會用到嘅呢粒。跟住咧，要呢個GN插絲劍，跟住咧插後邊，前邊其實前邊係咯，前邊我等啦，我揾翻前邊出嚟先。前邊係邊？前邊嗰邊。前邊插翻呢個先，因為呢個前邊係前邊咧就要揾翻 GN 呢個。但其實我唔係咁鍾意呢個位，佢搞到跟住咧佢，然後咧佢係要喺高少少咁樣插落去，卡落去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呢個呢個要掹出嚟，跟住咧個位係好似係咁樣，係啊。咁啦，呢度咧呢度三角位，呢個窿插背脊，呢個窿插頭，然後呢兩個窿咧就頭側嗰兩個原本插耳仔呢個位嗰個窿嘅，係啦 ，OK， 喂，跟住好似呢度係咁樣頂住嘅，咁鋸份嘅喂。
哦，哦哦哦，係咯，咁頂住，跟住係啦，跟住咧，咦？咁奇怪，等等，然後咧，哇！定呢啲貼紙真係好廢，就咁樣。跟住呢兩件咧，就插背脊嘅呢兩件。因為呢兩件咧就會幫你安置一啲嗰個架，係幫你安置一啲剩餘件嘅。跟住係啦，跟住就係呢個面罩落去。嗱，咁罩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裏邊咧就係 Quanta 個塊面，然後咧拳頭嗱，佢呢度有個位，有個等你，即係我覺得佢係等你隻手有個位揸手啦。因為其實嗰個位又唔係話好啊，係好窿咁嘅。跟住呢個咁樣 ，and then 咧，呢個係換啦，跟住咧 Quanta 嘅膊頭就按。等我睇睇先。Quanta 嘅膊頭，其實 Quanta 嘅膊頭係咪咁樣啊？係咯，咦？然後呢個就按呢度，跟住兩個頭咧就按呢度。嗱，咁剩翻呢件頭先 Quanta 換落嚟嗰件咧，hip 咧可以佢有個窿俾你插嘅，即係等你可以喺埋一齊啦。然後呢邊都係俾照辦你，將一啲唔用嘅件咧就夾硬擺咗落背包度。跟住心口咧，天線就插上去，然後個頭咧就呢兩隻耳仔咧插落去耳仔窿度。然後咧插落去呢度，跟住啦，咁呢個GA Fortress 係咪啊？G 係咪呢個叫做佢合體個名叫做呢個？將軍要塞 General Fortress 就完成啦！哇，好大隻，其實都幾大隻㗎啦。咁嗱，多兩隻手係因為頭先我偷懶啦，我都講過。咁武器咧都仲可以嘅，合體嘅。咁嗱，呢支
插入去，然後咧呢個位係啦，呢個位有條柱仔個窿窿插入去，跟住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喺暫時嘅漫畫故事裏邊咧，咁呢個合體咧係需要經指揮官批准先至可以合體嘅。咁其實有幾大隻咧？都好大隻其實。咁可動方面咧，嗱，其實首先嚟講，佢呢個裙甲就太左訂啦。咁可以，我自己有個諗法嘅，就係咧，唔鬼要呢個，係唔鬼要呢兩個 GN 劍，即係其實啊，真係唔明點解你要擺個搞到隻嘢有乒乒乓乓嘅，咁樣我哋可以會更加睇到佢可動。咁首先手啦，咁就正常 ，Well 正常啦，不過後少少可能會俾其他人頂住啦。咁跟住手踭啊，手踭佢有手踭噶啦，後邊冇啦，大概係咁多度啦。咁至於腳咧，嗱，佢有膝頭哥嘅，咁嗱，拆咗嗰個 GN 劍咧，睇下先，係咯，嗱，其實如果拆咗嗰個咁嘅，拆咗嗰兩支平拎一抽二楞嘅長 GN 劍咧，嗱。睇下先，得唔得咧？圍唔圍到地咧？其實嗰陣時，跪地啦，跪地爭少少，因為始終佢個膝頭但係前面冇問題噶啦，前面 OK 噶，喺後邊咧就略為差咗少少，都勉強跪到地嘅其實。勉強跪到地啦，咁但係就始終都係爭少少啦。即係其實個可動係唔差㗎，只要你拆咗呢個一抽二楞嘅 GN 劍。不過最大問題就係你拆咗佢之後咧，就冇位安置。咁易唔易甩啊？其實就一般般啦，我覺得。即係雖然你見到頭先都好似甩得好犀利咁，但係佢又未去到話鬆到你唔掂佢都甩，因為有啲甩得離譜嘅嘢就係咧，你唔喐佢都會甩㗎嘛。咁嗱，其實都企得算尚可啦。
因為其實佢頂係啦，即係佢係去到佢係去到，即係佢係屬於嗰種你唔喐佢，佢唔會甩。你困，但係你好易困甩佢嘅啲嘢，好易困甩。喂，頂！真係好，真係咯。即係你唔困佢係都未必會甩嘅。咦，原來好似搞錯咗啲嘢喎，唔算啦，由佢啦。即係嗱，你唔喐佢啦，其實嗱，我咁樣微喐嗱，其實佢都唔會嗱。你見到佢搖，但佢都唔會冧噶，即係佢又未去到話好容易跌，都企得穩嘅嗱。即係我覺得佢之前直播隻嘢係咁趴街，趴到佢哋自己都咩，係因為佢哋嘅問題嘅啫。其實就嗱，咁背脊咧大概就係咁啦。咁條腰係會弱咗少少嘅，咁始終佢條腰本身個 design 咧就 suppose 唔係俾隻咁大嘅嘢嘅，其實即係佢 suppose 係俾一隻普通嘅創業轉嘅啫嘛，個設計。嗱，即係嗱咁樣企得穩啦。睇下先，仲有冇嘢漏咧？係啦，嗱咁呢隻嘢咧，我聽到有人買295啦，咁我訂嘅，咁但係其實我訂225，咁其實本身咧呢隻嘢最初公佈嘅時候咧，好快就截訂，咁但係咧突然咧就差唔多派嗰1-2個月之前度咧，佢突然又開翻訂喎。咁我訂嗰隻啦，即刻訂個 set 啦。咁而家嚟講，市面就唔搶，一定會有貨嘅。暫時嚟講嘅情況就一定有貨啊！哇，係啊！不過呢隻嘢哇，真係貼紙地獄，即係我聽有啲師兄應該都忍唔住貼咩㗎，會上色㗎啦。咁上色方面咧，有啲咩位我覺得好難你始終你都唔會都係會用貼紙咧。嗱，首先呢個啦，呢3個隊長 logo 最主要，起碼中間咧，你一定係用翻貼紙噶啦。你邊嗰啲位就可以嘅啫啦。咁呢啲嗱，其實你呢啲如果你話真係上嘅，其實應該都唔難嘅。其實心機嘢咁解嘅啫，唔難嘅應該。比較難啊。我感覺上把 GN 劍比較難咯。係咯，咁呢隻嘢其實個設計幾好嘅，幾靚嘅。係啊，不過係咯，即係其實佢有少少接地，但係好少，非常極之少嘅接地。有啊，原來有接地嘅，我成日
講佢壞話，話佢冇接地添。嗱，其實佢有嘅，不過咧就 very limit 嘅接地咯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，係咁，拜拜。